你唔好覺得嗱，記住啊，即係有啲人好蠱惑嘅，見到嗰個人咧戴住隻戒指啊結咗婚，你唔好理呢啲嘢。記住見乜講乜，陰嚟啊！係啊，記住見乜講乜，唔好咁蠢。係啊，有考住牌㗎，呢個會中介㗎，都話啦，有陣時啊，佢帶埋個老公喺度啊，兩公婆嚟算命啊，我都話你係冇老公嘅。係啊，佢帶住個老公嚟算命，你冇老公嘅。跟住係講係啊，我哋同居嘅冇結婚，講唔得啦冇嘢，成日都係咁樣嘅。你見過八字講啦？零星係啊，係啊，我哋真係冇大排筵席結婚咁乜乜物啊咁樣。佢自然有啲嘢令到佢有老公定冇老公㗎啦。佢都係同我老公喺隔離，我都明知你結咗婚，但係話你冇婚姻嘅。喺個八字入邊睇下，唔可以因為個八字冇婚姻，你會講有婚姻。當然佢有個老公喺度，你講一定係唔會衰嘅，但係記住你一定要跟翻自己嗰個 presentation 嚟講，佢會自然都知道係。其實我真係咁樣覺得佢係廢嘅，個老公喺度都喺度笑嚇，佢先覺得你準啊，同埋你夠膽講咯。我師傅唔係啊嘛，我老公喺度話我婚姻㗎嘛，你就一定要解釋到話翻俾聽點㗎，你個婚姻係點㗎？跟住之後第二樣嘢。如果當佢冇婚姻結咗婚嘅話，佢係旺夫定克夫啊？克夫，個天會收翻佢老公啊嘛。個天會收翻佢老公係代表咩啊？健康有問題咯，病咯，或者原來公司派咗去外國咯，呢啲咁嘅嘢咯，成日喺埋一度唔應該有老公噶嘛。咁啊代表咩？個老公俾人分咗啊！記住，咁呢個係要講噶嘛。佢條命冇夫星，但係個大運行緊夫嘅大運，你就話你終於可以帶個老公俾人睇啦。佢行完個夫嗰個官煞，跟住之後你唔可以再帶你老公出嚟啦。好似之前就係有墓有己嘅大運就係。咪可以咯。所以就係跟住而家就行財運，跟住行食傷運。佢行個月木嘅話就揦嘢啦，個老公係咪先啦？但係自害嘅話咧，因為個自火客入邊有官星，一衝又可以衝翻個官星出嚟嘅。係個五都有個七殺星個五。唔係佢就係因係咯個五咪有機會結婚咯，就係因為大運入邊有個桃花星衝先有機會結婚㗎嘛。如果唔係點結婚啊？佢條命都冇嘅，冇得衝點會結婚咯？冇人結到婚㗎。佢咪一定喺大運有個五至五衝嗰陣時先結婚咯。丁未係嘛？丁未之前丁未。丁未之前丁未咪有咯。係啊，丁未結婚咪啱咯，個未字合住夫妻宮咯。跟住子午衝買揦嘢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丁未係最穩定㗎嘛。我講穩定，我子午衝唔穩定啦，趙亥衝都唔穩定啦。要嚟嘅話都嚟啦。子午衝比劫爭咁即係話我老公出邊有第二個啦，跟住趙亥衝我老公出邊有第二個，仲唔係有第二個咩？